度咧好靚啊，好似去咗江湖時代咁樣，好犀利啊！咁我哋就巡一個圈，有咩食，睇下有咩食，跟住先再決定食邊度啦。好正喎嚇！呢度咧嗰啲景咧，好似江湖時代咁樣。呢間就又有毛蟹食啦，對面又有嘢食嘅。呢間我就想嚟食呢間呢個煎餅900 yen，一陣間嚟食買一塊翻嚟做手信，真係好多，一日食唔晒㗎啦！我諗呢度一日行唔晒啊，行啊！好多款炭燒呢度 takoyaki。真係一日食唔晒，哇！仲有哇，matcha ice cream 啊，係好新鮮嘅 magulo hamburger， 真係好想試，但係咁多嘢點算？哇！燒熱卡，正！呢間就係收現錢喎，好似呢度新鮮啊，呢度正，好多嘢食喎，點算呢？我諗食到今晚都食唔晒，都未試晒啊，試唔晒啲嘢。都係 Oyster Bar， 哇，超級正！今日可能放假星期日，好多人假嘢嚟嘅。呢間有牛肉食，但係真係超正，我都唔知食乜嘢好多，又有啲魚好多，又有啲燒魚，有燒三文，好多啦。不過咧，去Yokohama嗰度咧，我哋未試過嘅。而家呢度都有啊，原來魚市場側邊。下次咧我就 book 呢一度噶啦，呢度先食有排食，又可以浸溫泉。呢度可以買新鮮嘅海鮮翻去，犀利，幾大隻，幾大隻。呢度有好多海產乾嘅，頭先試咗佢呢個幾好飲喎。一陣間翻嚟買。哦，頭先嗰個啊，Oyster Bar 咧，喺出邊可以行入嚟㗎，裏邊係呢邊，頭先喺出邊就行入嚟呢度。呢度3樓有得食，都未揾到邊間好食，咁多間，超級多。係有雪糕添，咁多種雪糕。呢間咧賣馬肉添啊！以前咧喺日本嘅時候咧。去嗰啲高爾夫球場咧試過馬肉，佢個肉咧係有少少似牛肉啦，但係冇牛肉咁濃味啦，接受到嘅。呢度好多選擇，咁啊，而家第一輪咧就係食呢啲啦，因為咧行咗咁多，真係眼花繚亂，樣樣都想食。首先我平時唔會叫嗰啲啦，同埋呢一隻啤酒，試下啦。哇！你睇。頭先咧好大風啊，坐嗰度吹走咗我個杯添。我都要搬家，搬到嚟呢度冇咁大風嘅，咁啊冇咗隻杯，唯有豪啲咧就咁飲啦，倒瀉晒我啲啤酒添。而家頭先出邊好大風，連杯啤酒都倒瀉晒，吹瀉晒。咁啊，而家上咗嚟2樓咧都有好多嘢食。不過冇理由嚟呢度食拉麵嘅，係啦，因為食 sushi。最後選食呢一個，頭先就係坐喺樓下嗰度咁食前菜，跟住咧俾啲風吹走我杯啤酒，咁啊跟住又走咗去另外一個地方食啦。頭先就喺呢度入嚟啦，咁樣咧。行咗一個圈啊，差唔多，好正，好多嘢好食。你睇啲風幾大？